有條女女跌落水，跌落水，跌落水。有條女女跌落水，泳衣沖去。歡迎翻到嚟第二節動漫廢物，第一神團，第一神團係風泳大戰。唔係，千祈唔好咁喎，陣間萬一阿冰枝真係以為我哋咁集揾第一神，我哋揾咗揾唔到幅圖可以配圖。唔係，佢可能真係揾咗第一聖拳可以配圖。係啊，即係阿英村老羅。早排講完咁快又講，係咯？點解我唔知嘅？喂，你咪講少啊！真係有套咧天體劍擊嘅漫畫嘅。天體劍擊。喂，呢度我有啲興趣喎。我唔記得咗套嘢係好耐以前咧，咪有本即係最 exam 嘅時代，咪有本台灣嚟嘅雜誌嘅。龍少年？唔係，有 Eva 連咗嗰本嘅咩？唔記得啦。Ace 啊？唔記得，好似係裏邊有個作品。就係講啲好奇怪嘅格鬥嘅，其中有一個格鬥就係裸體格劍，係啦，真係嗰兩碌嘢格劍。咁咪直頭格劍咯？咩叫裸體格劍啊？唔係咁格劍。咁你唔裸體點格劍咧？你着住牛仔褲格鬥劍。係咧，咁淨係伸出嚟咯，淨係伸出嚟裸下，咁着上身啱嘅，可以着 T 恤，係啊，着住 T 恤嘅係都 OK 嘅。係啦，佢即係驚佢凍親咁樣。佢嗰個好似叫做黃金劍競賽啊。即係究極黃金劍啲朋友嚟，係啦，好似係有個咁嘅嘢。講翻勁女先。喂，但係嗱，喺我知子明好想講下啲招式啦，但係喺佢講招式之前咧，我想講一講我另外有一個唔係太中意呢套嘢嘅地方咧，係佢條規例入邊咧，嗰樣嘢就係除咗你雙腳腳板底之外咧，你其他身體任何地方掂到個台嘅即係平面啦，或者你跌咗落水你就算輸啊嘛。係啊。我其實幾唔中意呢一點咧，就因為佢哋咧其實係飛得幾勁下噶。而你攞個囉柚雙腳離地，你係接到自己係完全係成塊多士咁樣，攞個囉柚撞過去，人哋避開咗之後，你能夠雙腳企翻喺度。哦，如果主動嘅係 OK 嘅，如果主動我都覺得 OK 嘅。但係你個台真係。好跣噶嘛，同埋你喺泳池上面，大佬唔濕嘅嗰啲，唔濕噶佢哋係好乾爽。我唔係好中意呢一點，即係我覺得如果即係純粹喺個人體工學上面嚟講咧，你居然同呢套嘢講人體工學，我覺得你能夠，我明白，講對唔住啦，屌你，要出鋪道歉啊呢啲。但係我覺得你要今晚出個鋪撐住自己，就聽日道歉。我唔會啦，我唔會咁做嘅。我哋又唔係真係四台嚟嘅，係咪先？我哋獨立㗎嘛。我覺得如果你能夠容許，譬如話攞隻手去稍為支撐下，譬如你又去到係背脊掂地啊、膊頭掂地呢啲咧，咁我覺得會係合理啲嘅。我反而覺得係即係我覺得如果嗰個即係佢其實而家玩點解要後邊要玩超必咧？因為佢除咗波同螺之外咧，佢冇嘢可以攻擊啊。咁佢唔玩超必咧，就冇咩玩啊。係因為個螺友嚟嚟去去都係咁樣啫嘛。係啦，所以佢即係你最多咪開始嘅時候，你咪最多咪即係喐得快啲，咪即係蛟龍炮都已經好似好勁咁樣噶啦，即係大炮啊嗰啲都已經好似好勁咁。如果我覺得佢一開始嗰個 rules 咧係 set 話就係你攻擊咧就一定要攞同波，但係你即係你手腳其實係即係你手啊或者其他地方你可以觸摸你其他嘅即係嗰個台嘅其他地方咧，因為如果唔係咧佢打東西日本嘅時候咪有個棚架嘅嗰啲馬騮架嘅。係啊。屌你唔用，你唔用手你點爬上去啊？我跳上去噶嘛，佢係垂直喺條柱度跑上去噶嘛，跳上去噶嘛。喂，但係即係你係冇可能，你唔用手你點上去咧？即係我覺得你如果你嗰條 波夾揈自己上去，即係夾完swing 自己上去咁樣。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鋼管舞嘅一個技術，就係咧攞個波夾住一個咁樣嘅旋轉。鋼管舞冇呢個技術㗎嘛？你啲女係用個波咁樣嚟夾上去嘅。鋼管舞係用腳夾嘅，好痛。唔係用波，因為會夾得埋啲咁樣。唔係你識啲女係用佢對波夾
夾條鋼管嘅。唔係乳膠嗰啲。sorry，呢啲我真係唔知啊。嗰啲我就唔識啫。係乳膠你又識啊？口膠又唔識，腳膠又唔識，所以乳膠你就識啦。過咗咁耐，終於子平，你知唔知佢細個排第幾㗎？排行屋企排第7嘅乳膠7啊！勁啊！阿七，我哋有9歲嘅阿七，考姐9歲同埋阿七乳膠7。係啦，咁即係你會覺得係假如佢可以用即係某個程度用埋手咧，咁我覺得佢可以玩嘅嘢係多啲嘅，就未必需要咁快就玩。而家玩嘅嘢少，而家玩嘅。我覺得佢逼出嚟嘅，因為你一開始其實你同波乸一樣都係逼出嚟嘅。我都係要反對呢一樣嘢，我都係要。同埋一開始玩波冇玩得咁多噶嘛，即係你係玩攞多啲嘅。我都係覺得我都要反對呢樣嘢。空泳大姐之前已經玩到癲咗，所以佢唔係冇橋，佢只係大家佢唔敢用嗰啲橋，所以佢唔係逼出嚟，佢係多得滯。係啊，佢而家係多到嘔翻出嚟嘅呢啲，因為佢腦係真係諗呢啲嘢嘅。好咁啊，喂，上一節完我哋話我哋即係終於要步入正題啊嘛。係講招式嗱，今次嘅獎品今日又係好撚豐富嘅，係啦。好，講招式啊，講咗個主角先啦。真空裂烤，真空裂烤啊！神無希嘅主角係聽個名都知啦，即係同滅殺豪波動，滅殺豪波動，其實佢似真空千風衝咯，係啦，即係個威力當然冇咁強啦。簡單啲嚟講就係直拳咯，即係超強衝刺力嘅直拳咯，係啦，然後咧就可以用個囉柚撞埋你，透過我唔知具體係咪風壓啊。係啊，係然後就可以扯爛你件泳衣即係嗰啲黏油啊，黏油嗰個效應，係用真空捲爛啊啲衫。佢主要係講緊透過助跑之後回旋啲嘢射個真空波過去。係啦，啲囉柚可以放個真空波，大家唔好以為放屁喎。邏輯嗱，你一講放屁呢一樣嘢咧，佢去到最新嘅時候咧，係有另一招咧，係類似敲響。烤香咩？烤香可能中譯咗做團都唔出奇，係啦，漢化譯咗。烤香其實我覺得有幾個位都好撚核突嘅，譬如就好似阿神無希咧喺打東西學園爭霸戰對方 number one 咧，佢個撲街佢將成塊面壓落去對方人哋個囉柚度聞鳩人哋個囉柚，我覺得做乜撚嘢？你女仔嚟㗎？嗱呢一個咧好變態。我想講喎。神無希嘅個性咧，完全唔係一個女仔嚟嘅。我同意啊，佢係一個男仔嘅個性嚟。唔係，基本上呢度大部分都係男仔嘅。唔係，佢有啲都女仔嘅，即係譬如宮田女仔啲嘅，阿風口啊，即係嗰個天風口又係女仔嘅。咁然後青葉都係女仔嘅，河合花火都係女仔嘅，但係前面敦子咧。算啦，前真只係拳之咯，咁好多係啦，但係反而神無希就算佢最初出場嘅時候咧，佢已經係個少年嘅個性，佢根本就係名門嚟嘅，係少年個性嚟嘅，佢完全唔係一個女仔嘅個性嚟嘅，唔係前田敦子係大島優子嚟，大島優子係前田係另外一個，係田敦子，係吉田都係吉田，都係嗰啲啊，大佬，都係拳之郎，拳之郎同拳四郎。咩拳子郎講嗰幾師兄弟，係佢哋都俾你最細粒嗰個咪多奇咯，係啊，仲有真空裂烤，係啦，咁但係呢招唔係成日用得噶嘛，必超必嚟嘅，都係咁用噶啦，而家係其實佢都夾硬係話佢係咁用嘅，咁所以佢其實所有原本 set 俾自己嘅設定咧，好快都冇撚晒嘅，佢訓練過啊嘛，可以係咁用噶啦嘛。咁我可以接受到，即係如果你當佢一套運動漫畫去睇嘅話啦，我能夠接受到佢經過長時間訓練之後呢，佢係能夠將原本有限制出嘅次數嘅超必能夠即係多次出多次。其實真空裂烤係 OK 嘅，真空裂烤係真空裂烤係你可以用正常嚟形容呢套嘢嗰個格局上面，即係真空裂烤作為一套係啦技擊或者格鬥漫畫嚟講啦，咁只不過係將你一個重拳變成一個重囉咁解啫，係啦，咁所以 acceptable 嘅，係啦，即係而家係屎忽超必審訊法庭，因為相對呢招係喺佢後邊啲招嚟，即係。其他角色呢招嚟講，相當地普通。其實宮田嗰招我已經接受唔到嘅。宮田嗰招係 K acceleration 嘛，係嘛？宮田嗰招真係
真係好勁。嗰招真係好勁嘅，真係令我懷疑我係咪真係性無能到極限。唔係佢有兩招嘅，咁我想講 Acceleration。唔係咁啊，唔係 actually 其實神武希都有多過一招嘅，不過佢全部啲招咧都好實在嘅，佢係真係直接打擊係嘅。包括頭先講嘅真空裂敲啦，咁啊最大絕招啦，咁啊有啲信敲啦，咁即係快攞啦，係啦，有升龍敲啊，升龍敲即係升龍拳，升龍魚，我兩招都有，兩招都有嘅。重力落下敲啦，咁就係即係攞個砸落去，係攞個攞個砸落去啦。其實呢啲基本人正常都叫做勉強做得到啦。升龍敲係難嘅，因為個籮柚可以扭到咁上咧，其實就真係有啲困難嘅。係啦，咁啊，所以神武希咧係喺咁多個角色裏面咧最正常同樸實無華噶啦。同埋我其實真係差少少講，我見到升龍敲我就發覺我哋嗰個招式選舉真係冇揀錯，升龍係真係好撚百搭。係，可以繼續，跟住去到宮田啦。咁啊，第一招啊 K Acceleration 啦，我先講過。咁啊，嗰招係咩咧？佢就話啦，嗰條泳褲咧係會緊綁咗佢嗰個嘅大腿肌肉。咁所以會令到速度會受限制，咁只要將嗰條泳褲扯高咧，變高差，係啦，變高差咧就可以解放咗有幾倍速度啦，即係界王拳，係啦，只要扯爆咗佢，咪修正係扯到邊再夾爆佢，係啦。其實佢第一次都只不過係掖高佢變成高差或者 T back， 其實近 T back 係啦，係啦，咁但係扯到咧。T-back 再夾爆佢之後咧，就可以有2倍10倍界王拳，係啦。咁呢招嘅咧，咁佢就會係突然間係有2倍速度啦，而好快會消耗晒自己體力嘅。係咯，咁啊，由於佢夾爆咗條泳褲啦，佢嗰個都已經係，都已經係唔合理嘅。係啦，完全係 Lucy 嚟嘅，係啦，係咁老西嘅，係啦，咁所以就。咁冇計啦，咁佢冇波啊嘛，咁咪係佢係拍 A 級嘅，佢話佢係 A 級頻語嘅。喂，同埋我係接受唔到你話叫泳褲綁住你大腿肌肉，令你冇跑得冇咁快呢樣嘢。我真係本身個理論係唔 make sense 嘅，已經係，尤其係女裝泳褲。係啊，咁我如果佢想合理化啲，其實咧佢嗰個效果咧，即係都可以玩到好瘋狂嘅，咪好似究極變態超人咁樣啫嘛。佢都係將2條原本嘅三角褲帶，跟住攬到上嚟，跨過條頸變成嗰啲即係波叔嗰件泳衣咁樣噶嘛。咁佢因為勒緊嗰個即係勒緊碌嘢啊，咁所以其實佢係血脈粉張，令到佢成個人好興奮啊嘛。咁所以先至會加速咗佢嗰啲即係技能啊嘛。咁我覺得個解釋係合理好多啊！屌你，唔係 K Acceleration 啊，因為扯爆嗰條泳褲，咁反而扯爆咗個泳褲。話如果將呢一套 concept 放喺變態超人度嘅話咧，反而係冇效，因為冇嘢勒住佢啊嘛。係啊，即係反而係有啲錯字咗咯，嗰套理論。其實我睇咧，當佢第一次去扯爛條泳褲嘅時候，嗱，雖然我睇嘅係呢套書入邊全部都係女啊吓，但係佢當佢第一次扯爛條泳褲嘅時候咧，我係諗起從來未試過咁清新脫俗嘅感覺，好瀨尿坑嘅條，我望住唔係咁嘅話，有個機構跑出嚟嘅標，做乜嘢啊？但係嗰啲觀眾啊。係睇得好緊張㗎，但係佢唔係緊張嗰樣嘢，緊張賽果啊，即係佢好熱血㗎喎，睇翻嗰啲，佢完全冇呢啲問題。我明，唔係所以咪戇鳩咯，所以咪戇鳩咯，哇！屌你做乜撚嘢？即係都係嗰句喺度睇嘅就哇！屌你做乜撚？而呢招我覺得最戇鳩嘅一個地方係佢扯爛呢條泳褲啦，咁佢重要嘅部分係任睇㗎啦，係啦，咁但係咧佢係贏咗場比賽嘅，但係去到後面打職業賽嘅時候咧，當佢同神武興相遇。然之後喺度打一個叫做 friendly match 咁樣啦，跟住又打到平手嗰場，點解會平手呢？係裁判判 double KO， 個原因係兩位都取消資格，因為佢哋件泳衣啊，佢哋嘅超必令到佢哋泳衣破爛得太緊要，太過暴露係犯規嘅。我望住佢明明成塊 gap 俾你睇咗噶咯，你明唔明？佢嗰個計法係你嗰件嘢爛咗幾多？你條褲冇晒喎，冇晒，佢唔係冇晒，佢係掛咗喺度噶嘛，佢係斷開咗，而唔係冇嗰啲布啊嘛。OK，係嘛？即係佢除咗都冇問題嘅，即係成個筆掉咗冇問題嘅，因為冇爛到。
我即係淨係計爛冇少咗啲部應該話唔係呢個好味係腦補嘅，屌你！淨係計爛嘅屌你！佢掉個花上去個天度遮住個太陽又 OK 都冇問題嘅。呢啲咪腦補啦，屌！喂，咁如果係嘅，一開始上去就除晒佢，咁你一定會因為呢樣嘢而摟嘅喎。打裸體戰佢冇咁做嘅，可能係。但係我見到佢。唔係，如果佢除晒就出唔到宮田第二招啊！哦，係啦。咁宮田第二招係咩咧？黐線嘅，嗰招真係癲，嗰招真係變態。乳頭一隻過肩摔啦，即係呢個單手過肩摔嘅單鏈過肩摔。係啦，唔係單鏈頭過肩摔係嘛？咪鏈咪即係鏈頭咯。我有時講緊係成個鏈係 OK。咩鏈係突出嚟嗰粒，突出嚟嗰粒噶嘛？大家有認知噶嘛？係嘛？唔係㗎，有時都會嗌成個都叫鏈㗎。Anyway 係啊，Anyway 係啊。OK 唔緊要。係啦，係啦，就係單鏈過肩摔。單鏈過肩摔啦。咁嗰招點出嘅咧？有陣捽。不如呢一集可唔可以指評你拍片，用你嘅身體示範一次？係啦，嗰啲嘢點樣做？喂，我頭先話我幻想邊個啫，你唔使將佢個男人出嚟做嘅嘛。你 try your best， 跟住 try 到你啊，乳頭勃起先。呢一集叫阿冰芝幫手做圖啊，我唔做啦。咁啊，因為呢一個扯鏈期之後咧，就可以用佢棘住對方嘅泳衣，係就可以作出呢個嘅過肩摔嘅技。係佢用個鏈去翹住對方嘅泳衣嘅即係嗰條線啦、肩帶啦，然後就用佢柔道少女嘅力量，走去做出呢個過肩摔嘅動作。同埋靠個籮柚頂一頂起。究竟一粒鏈頭有幾大嘅拉力，可以拉到對方俾你過肩摔？但係其實喺呢個作品上面嚟講，佢個波可以幫佢 A 擒翻法，可以夾住啲嘢啊嘛。係。點解唔用波乸去夾咧？因為唔係咁，佢就係冇嗰個啊嘛，所以焗住要用鏈。所以佢要訓練佢嘅鏈頭咯。係啊。因為佢冇波啦。哇！我覺得我覺得佢同宮下喜來真係即係一門相傑咯，係啊，黐撚線。唔係，但係我覺得咧，佢文明書房應該要記錄低啲中國股權。係啊，股權法就係單邊過肩摔。日本嘅奇形怪技。日本嘅奇形怪技。日本的女性拳法家。就係玩呢樣嘢，除咗呢招之外，其實神無希都有用過。佢喺真人賽嗰個嘅最後嗰場啦，佢係用個波撞過去對方度咧，咁之後咧俾人擋咗之後咧，佢係用個鏈旗，跟住之後咧做出二重鏡一樣嘅，即刻扯鏈旗，然後攻擊對方個頭，係一點撚咗個額頭穴，跟住成個爆開嗰啲樣個時間嚴重。哇！我覺得真係好撚黐線啊！點解會咁撚樣啊？我對一個女性。即係嗰個要求唔應該係咁樣啊！我真係接受唔撚到咯。乜？但係呢一樣去玩鏈，除咗玩呢樣嘢之外咧，佢仲有另一樣嘢係喺場外發生嘅，就呢個乳頭不舉。哦，係，因為阿神無希用完嗰招之後，個鏈頭就過分充血之後不再受。佢仲要。嗱，又一個證明呢條友仔係香港，即係有熟讀香港文化。佢個即係扯唔到鏈旗之後咧，係個乳頭軍出嚟同佢講拜拜，係挺乳軍同佢出嚟講拜拜嘅。我望住呢個唔係唔知大丈夫啊，定係乜嘢劇情曾經出現過？曾志偉要走去揾偉哥噶嘛？我望住呢個係出現過嘅劇情嚟。呢個係咪另外偉哥的故事啊？偉哥的故事可能係。呢個係出現過一個古仔嚟嘅，望住你係咪有睇過真係？但係我唔係太接受到，同埋因為佢之後係有個餐單俾佢去跟住嚟訓練，係啊，令到個即係鏈頭復康。佢揾㗎啦，佢呢度講佢揾嗰條友咧個意思咧係之前佢嗰個叉波醫生嗰個叉波佢由住佢嗰啲係啦，驅鬼嗰個驅鬼我真係佢乳房醫生嚟咯，係黐線。同埋佢有頭先話啦，呢套都係第一神拳嚟嘅，佢有心臟攻擊嘅，係有係啊，但係佢嘅心臟咧嗰啲我都唔明啦，即係呢啲人體結構呢啲嘢真係識條鐵，因為佢哋嗰個心臟咧係唔知係咪喺對波裏邊嘅，即係你個心臟係唔應該喺個乳房裏邊嘅，真嘅範圍夠大嘅。係啊，佢其實震咗好多位置嘅，佢係畫到喺一個波裏邊嘅，咁有心臟攻擊啦，咁仲有拳法啦，就係因為有穴道刺激啦，即係不鬥之拳嗰啲啦，
避雨術、避雨術避雨孔啊，避雨孔避雨孔係啦，就係用鏈頭嚟按摩呢個隊友嘅一啲穴道，呢個係多期嘅技術，令到佢可以即係發揮得更加。因為講呢條友係阿花火啦，咁佢話佢係棒球手嚟嘅，佢係投球手嚟嘅，所以咧一開始佢係咧可以用呢個嘅呢個叫我唔知佢知道冇名嘅就攻擊人哋嗰個下顎啦。唔係因為嗰陣時最初係未玩，即係未玩呢一個超必嘅花火出花火，所以我覺得花火係一個成功嘅角色嚟嘅，因為佢係一開始仲係呢個未即係未係仲係真實係嘅時候，佢已經好強啊嘛個感覺。佢嗰招咧，其實我都已經。本來就好正常嘅，佢嗰啲係閃擊上勾拳嘛。其實咧就係講，譬如行到埋嚟，你都未見到對阿何花火出招咧，跟住原來就有條友就跌咗落水啦。點解咧？原來就係因為佢嘅囉咧係上勾囉啦，我哋叫做係太快啦。咁但係你諗下，一個正常嘅人點樣可以將個囉好重擊咁樣打到對方嘅下顎咧？究竟你個囉柚要生長到咩地步，你先可以打到呢一招出嚟咧？我睇到呢度，哇！同埋呢條友咧，即係阿空靈大姐咧畫啲囉嘅戰鬥咧，係畫到好似起腳咁樣樣㗎。係。所以呢一度咧，亦都會令到睇嘅時候覺得，其實你真係冇乜技術咁，即係如果你冇咁嘅技術啊，你唔好玩呢一樣嘢。所以到後嚟咧，當佢玩超必嘅時候，因為唔需要講人體工學啦嘛，咁反而可能有講過人體工學咁，唔係佢之前有啲道理嘅，之前可能反而就會好少少咯。係個畫面嚟講，你冇咁突兀嘅，因為你開頭會諗，即係我呢個動作點樣做嘅咧？我喺度成日睇嘅時候會有一個就係你，屌你又話唔出得腳嘅，呢個係咪出腳嚟㗎？跟住你再諗下攞嚟嘅咁樣，但係因為佢有啲風位啊，攻擊嗰個路線全部都係畫到好似手腳咁樣嘅。咁啊，佢用嘅呢個下勾囉啦，係咁啊，就係頭先嗰招心靈震，係心靈震咩？唔知震咩？心戰。咁啊，就係頭先嗰個咧，呢個心臟攻擊，係呢度講咗啦。咁啊，嗰個叫做語鼻孔，嗰個係傳達語雲啦，係啦，佢係有解釋嘅，佢叫玉語澄清萬里啊。咩萬里閪啊？萬里咩啊？我睇到呢個玉語澄清萬里咩？玉語澄清萬里，愛啊！屌個愛啊！愛個愛係嘛？愛啊，是但啦，愛到錯唔晒嘅，愛啊，係啦，究竟我唔係真係唔知係乜鬼嚟嘅。我淨係覺得呢招係嚟自武俠小說嘅全功咯。即係龍虎三王打風雲，其實唔係全功三王。唔係，但係我覺得後邊咧吓真係離譜啲啊！用咩個雙語急速旋轉，就將高頻率嘅波全部打消。哦，係啊，佢係做嗰個保護罩出嚟噶嘛。黐線啊 ！AT 標咁樣咯，戇鳩噶。咁頭先講嗰招咧，嗰個叫做避雨孔，咁咧就係咧。將佢身體裏邊所有嗰啲酸素啊，嗰啲過度疲勞嘅嘢全部清除，所以就叫玉語澄清萬里愛啊！佢呢招咧，其實即係避雨孔或者你用多期嗰個諗法啦，點穴，然之後等你一瞬間爆發啦。我本身係 O K 嘅，但係佢個背後嘅 concept 我同宮田嗰個一樣，我又覺得弱智嘅地方就係佢話，因為一個運動選手，佢不斷有比賽啦，有訓練啦。佢平時又會自主練習啦，咁所以呢係一定唔會發揮到100% 嘅實力。我望住呢個係唔撚合理嘅，即係你點會同我講美斯因為每個禮拜都要跟住巴塞羅那去跟操，所以同皇馬踢嘅時候只係得70% 嘅功力。咁我練咩嘢波啊？我覺得全部得70% 啊嘛，唔合理啊！呢個係唔合理啊！各位講，因為你運動員練習係因為就係想將保持嗰樣嘢變做你嘅本能，技術熟練，將個技術變成你嘅本能係唔需要諗啊嘛，咁就即係話將一啲平時如果你需要諗或者需要你思考先可以發揮到嗰個 level 嘅程度，變成你常規嘅程度啊嘛，係啊，咁呢個先係訓練嘅意思嚟噶嘛。呢個我即係如果你同我講佢點完避雨孔，係令到佢能夠爆發120% 嘅能力，我覺得冇問題嘅。我有講佢呢個腎上腺素發揮嘅，我飲你噏嘅，但係你同我講清除咗佢個疲勞啊，令到佢乜嘢嗰啲，屌你做乜嘢保抗力啊？回氣啊！保滿 HP，即係阿巴火變咗保師。
係啦，咁啊講完呢個花火啊，咁啊呢個日下部啊，日下生，係啊，屌你！成日打最後對阿真爺嗰場，阿小希對真爺嗰場係用個鏈頭嚟撞個頭咯，咪就係變咗薛家燕嗰下咯。黐線啫！咪頭先嗰個二重勁嗰啲，日下生就係西日本嘅第一名啦。係係啊，即係你真係唔係好想同呢班人搞嘢喎，大佬你一個鏈頭撞埋嚟，真係係啊，神武有新傳奇，咁啊薛家呢招我哋最大嘅招我冇黑七公主咪咁，所以啲人喺度輕功咁樣，好輕功，哇冇得頂啊！今集真係 DK 多撚到咧，哇真係有幾出先？咁啊問阿七啊！講翻粵催眠，講翻粵催眠，日下生嘅粵催眠。係啦，將對波左蕩右蕩，左蕩右蕩，喺度揈下搖下魚咁樣咧，咁對方就係被催眠魔法活動，係，然後就唔識喐啦，就可以由得佢拱晒落水。係啊，咁佢其實另外嗰招其實就係攞個籮柚黐住你，然之後不斷性騷擾你。哦，佢唔一定黐住嘅，總之佢嗨到你都可以。佢係令到你嗨咯。係啊，呢招係純粹 SM 嘅女王技係啊，女王技啊。佢咁樣講啊嘛，佢話痛苦係可以訓練忍受嘅，係，但係快感係冇法訓練嘅，所以用快感嘅攻擊對方係無敵嘅。係啊，我勉強接受，但係我唔係好中意日下生呢個角色，因為始終佢好早已經鋪咗呢個角色出嚟噶啦，咁然之後就講咗好多其他人嘅嘢，但係其他人都只係2、3、4咁樣嘅啫嘛。然之後你一無端端講日下生係第一，但係佢出到嚟基本上都冇做過嘢，然之後就走去同東日本打，咁佢喺東日本嗰邊打，因為佢係打契弟嘅啫嘛，即係陳梅希係契弟嗰邊。呢個就我嘅，冇錯。咁佢就負責打契弟，咁亦都唔會描寫佢點樣打契弟咁滯嘅。咁所以呢個角色我覺得係好失敗嘅，其實。我就覺得女王嗰招 OK 嘅，即係因為比較，即係點講？因為佢最初出場就係話呢個就係中意妹妹嘅啫嘛，即係冇乜特色嘅，即係你除佢又感覺唔到嗰種強勁嘅感覺嘅，係因為佢係喺佢入咗學校先出場㗎嘛，日下生係咁你佢哋考試嘅時候，其實你印象中最強考試嘅時候最強就係學校花火啦，係咁，但係入到嚟就話哇日下生仲強，但係你又感覺唔到佢嗰種強嘅，但係去到起碼佢去到出超必嘅時候，你先覺得。即係佢都仲有啲強嘅地方咯，係即係所以我覺得 OK 嘅。但係佢語催眠嗰時都唔係打主角㗎嘛，我覺得佢 over，佢打青葉啫嘛。我覺得佢個 level over 太多。應該話佢吹到佢勁得太勁，但係佢表現唔到出嚟，因為佢打嗰啲都係契弟。唔係，我覺得反而就因為佢吹得太勁啊，或者波太勁咧，一打咧就唔使打。即係如果你一講語催眠，基本上玩晒啦。咁唔係嘅，佢有方法噶嘛，即係即係佢哋掉個 bra 上天嗰啲咁又好傾。太陽拳係啊，太陽拳催眠咗邊個？跟住唔知係點樣捏自己，令到自己醒翻噶嘛？後邊咯，係咯，後邊嗰個，即係其實都係破到嘅。係啊，即係你係啊，即係有機會破到嘅，唔係咁咩嘅。咁啊，另外佢有招就係日滿愛的皮震，咩嚟噶？即係就 SM 好似啊，係啊，就係用個囉柚咧，好強嘅震動咧，掃過對方全部都會嗨，即刻會嗨爆。即係將自己變成一粒震彈啦。係啦，即係總之佢係好，即係成個人都係就係總之一係女王啦，總之就係不斷性騷擾人，都係調教人啦，sex toys 啦，強烈嘅按摩器啊，強烈按摩器同埋女王咯。我覺得要講下青葉嗰招，係到青葉啦，到青葉啦。青葉嗰招咧，想講咩？唔係我諗住你介紹啊嘛，你熟啲我差。青葉嗰招咧就叫全知之右手，
係佢係可以透過手咧去接觸對方，就係將人哋嘅身體嘅能力啊，所有嘢可以觸摸，同埋可以理解風向啊呢啲嘅資料，全部可以靠右手可以觸摸到。基本上佢隻右手咧係萬能嘅，係只要有風，大聲翻嚟啦，二聲翻嚟啦，我都歸位啊！即係兄弟都翻晒，咁多個師兄弟佢都摸過晒。係啊，咁啊，亦都係因為咁樣，初頭咧其實亦都係因為話佢接觸過，咁所以咧就佢同埋佢會好強烈嘅觀察能力啊，係，所以咧佢就知道對方嘅敲技啊，或者係團質啊諸如此類啦。咁誰不知咧玩到後嚟咧就係好明顯都 over 咗啦，佢係只要摸過，佢甚至乎可以 copy 人哋個技能咯。技能係係啊，咁佢就其實即係黑子嘅黃乃良太，係佢就係望過你嗰支，不過佢就要摸過，跟住佢就會喺腦海入邊幻想。咁佢幻想嘅時候咧，後面佢背後就會有好多個囉柚浮現咗出嚟嘅。係咁佢摸一摸個囉柚，再拍一拍自己囉柚咧，就可以用到你個招技噶啦。我見到我畫面我笑到撲街，嗰個畫面其實完全模仿 Face Daylight 嘅其中一招啦。咁其實我自己睇到嘅劍之裁判，我嗰陣時睇到嘅時候，我就諗起呢個高達嘅浮游炮啦。係啊，咁但係佢因為太過 over 啦，屁之裁判嗰招叫做 Hip of Babylon。佢太過 over，同埋因為佢摸即係我唔能夠接受到嘅就係你能夠模仿晒所有人嘅臀部，因為你係講你要好辛苦去練你嘅。佢咪有所謂講劣質化咯，佢即係佢係話佢只係大約可能3-4成，但係即係攞到你嗰個特質，係啦，攞到3-4成，但係我所有招都識咧，都係應該可以贏你嘅。佢係咁講嘅，係啦。咁啊，所以其實佢就每一個摸一摸半空中嘅囉柚，就可以趴落自己度咯。後期仲會學埋木乃伊嘅囉柚。我真係唔記得啦，木乃伊。係啊，佢後期佢話佢走去博物館度偷偷去摸咗個木乃伊囉柚，係，跟住學識埋個招喺埃及嚟嘅古埃及嚟嘅秘技啊嘛。係。咩追蹤金字塔，我都係唔相信古埃及會有啲咁嘅嘢。我唔明一個嗱木乃伊啦，咁其實得棚骨噶啦，啲肉冇晒啦，咁你冇棚骨點可以摸到個屁嘅？我真係唔諗明嘅，其實你冇係太認真去思考。唔係，你可以研究下你古埃及專家嘛。咁另外我想講多一招，塞帕拉斯呢個。因為佢就係講佢嗰個女仔咧，佢係攞個囉柚對撚住你，佢唔撚望你嘅，但係佢個囉柚會自動攻擊你同埋自動防護。佢話係咪係地獄守門犬塞帕拉斯？好臭啊！我覺得，我真係除咗魚之外，唯一有一次睇漫畫睇到覺得我屌你好撚臭啊！咁咧，我唔中意呢招嘅就係望住佢係講你個囉柚識得自動攻擊。即係我幻想就係條友係俾個囉柚清住行，哇！真係呢啲係你只係睇嗰啲好古舊嗰啲美國嗰啲卡通片咧，佢放9隻狗見到啲人喺度追，叫你腳趾有俾人拖住嚟跑嗰啲，係唔撚合理㗎。係啊，即係佢係唔係個人向住前面行嘅，佢係個屁股扯住自己向度行嘅。屁股導航系統啊，同埋我覺得係即係有啲嘢真係好離譜啊！好，有咩咁離譜？我哋休息一陣再繼續啊。